大家好，我係 Maggie 啊。今日介紹一隻日本嘅海參俾大家啦。其實日本有分好多唔同嘅縣啦、地方嘅海參嘅。咁今日介紹呢隻就係好少人賣嘅海參，但係其實佢係最好發頭嘅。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一睇呢一個。呢個係日本嘅青森縣嘅鐮參，大家睇到嘅，佢個刺針好得意㗎。佢就算同一份嘢都好啦，裏邊會有啲好尖冇尖啦嘅頭啦，有啲比較圓少少嘅頭，但係都係鹿牌針好好似㗎嚇。咁發出嚟係點樣呢？哇！發出嚟係咁噶，大家睇睇。呢個今期我哋仲做一個試食裝俾大家喎。嗱，我哋睇一睇啦，攞一條出嚟，跟住我攞一條出嚟。佢個發頭係好強勁嘅，發頭好強勁。呢個未浸透，仲可以再浸㗎嚇。咁我哋拎開佢先，我哋睇一睇呢條發好嘅係咩樣呢？大家睇下，好厚肉嘅，就算咁細條都好厚肉嘅。我哋而家仲做緊試食價，勁抵食。咁厚肉，佢嘅筋係咁爆筋㗎嚇。講緊呢度10條裝，用10條發10條出嚟，做緊個優惠價嘅268蚊一包，喺268蚊一包就有10條，即係平均26個8一條。就食到日本海參啦，真係平過飲杯有質素嘅咖啡，飲杯有質素嘅咖啡都50-60蚊。依家講緊係26個8，大家快啲查詢啦！我只係攞少量出嚟做優惠價，希望大家食到又平又靚又有質素嘅真正日本海參，仲要係老貨嚟嘅，快啲落單啦！